次夏威夷之旅，我會帶大家去 Hawaiian Polynesian Cultural Centre 了解一下當地嘅文化。去之前首先喺 Klook 嗰度買 Standard Package， 每個成人係1420蚊港紙左右。呢個 package 咧基本上咧係包咗入去 Polynesian Cultural Centre 嘅所有活動同埋夜晚黑 Breath of Life Show。最重要嘅咧係佢會包埋酒店來回嘅接送。值得一提嘅可能係好多人都唔知道呢一張飛咧買咗之後咧，其實係一個3日嘅通行證，所以喺3日入邊咧，你都可以入翻去 Polynesian Cultural Centre 繼續去玩同埋參觀。Polynesian Cultural Centre 係開12點嘅，當你到埗嘅時候咧，可以去到小河嘅兩邊揾個位坐或者企。去到12點40分嘅時候，佢就會舉辦獨一無二嘅水上盛會，可以喺兩邊觀賞區睇到每一個小島喺大型嘅獨木舟上面呈現佢哋獨有嘅特色舞蹈同埋音樂。咁精彩嘅表演呢，我哋就沿住地圖逐個部落去。第一個部落係薩摩亞，薩摩人出咗名熱愛生活同埋充滿幽默感，成個 Polynesian 人咧都稱佢哋為快樂嘅人。佢哋徒手爬樹呢個技能喺現今社會真係少之又少。另外佢哋煮嘢食同埋火刀舞咧都係非常之出名嘅。Check out my coconuts on that side. Look at those tourists. At the count of 3, yell to them real loud. 當我哋喺呢一個部落嘅時候咧，聽佢介紹薩摩亞咧，真係笑到收唔到聲。睇完 show 仲可以喺旁邊買一個新鮮嘅椰子水嚟飲。下一個部落我哋去咗 Fiji， 斐濟嘅人出名節奏技能勁，但呢個只不過係其中嘅一部分。佢哋嘅唱歌技術同埋陶瓷嘅手藝都非常之出名。我覺得喺呢一度最開心嘅係我哋可以有一個免費嘅紋身，做1日嘅夏威夷人。第3個部落我哋去咗 The Island of Hawaii。夏威夷人咧講故事係非常之叻，佢哋唔單止非常之熱衷分享佢哋好靚嘅島嶼，仲好熱衷分享佢哋嘅文化。喺呢一度咧，我哋可以試跳草裙舞啦，玩好多唔同嘅原居民遊戲。哇！show 俾大家睇下我哋嘅 tattoo，washable tattoo。哇！夏威夷部落可以話係最適合親子體驗嘅一個部落。
住落嚟，我哋去咗鼓聲超級大聲嘅 Tonga， 睇咗動感十足嘅 Tonga 鼓表演。佢哋呢個民族掟長矛同埋挖獨木舟都係非常之出色。之後我哋趁人哋就嚟收工嘅時候，跳上其中一隻獨木舟，拎住個蛙掌，一邊聽佢介紹，一邊蛙艇。到咗食夜晚嘅時間啦，咁佢晚餐嘅 option 咧係有兩個嘅，第一個咧就叫做 Ali Luau Buffet， 就由4:8去到6:半。佢食物方面咧選擇係多啲嘅。呢個 package 最出名嘅地方咧就係有 Imu Pu'a Pork， 就係夏威夷喺地下焗嘅豬，咁就好似我哋嘅全體燒乳豬咁樣。咁而另外咧，我哋而家食呢個叫 Gateway Buffet， 咁就由4:半去到7點。研究過之後，我就覺得 Gateway Buffet 嘅食物都好吸引。最多人排嘅咧就係啲 Ahi Sashimi， 咁第二咧就到呢個 Grilled Carpaccio， 都係成條魚咁放出嚟㗎。當然唔少得嘅就有夏威夷最出名嘅 Poke Bar， 佢有多種唔同嘅 Poke 俾大家選擇。中意食肉嘅朋友千祈唔好錯過佢嘅 Whole Roast Chicken 同埋 Grilled Sirloin 啊！佢現場仲有 live band 添啊，真係好超啊！去到夜晚7:30呢，我哋就移步去睇 Ha Breath of Life Show 啦。我哋嘅 package 係包咗坐喺 Silver 嘅區域，唔算太遠，睇得都相當清楚。佢成個 live show 咧係禁止錄影嘅，咁佢成個 show 嘅故事咧就係講一個小朋友由喺夏威夷出世，去到佢長大嘅心路歷程。個 show 咧係值回票價嘅，大家去嘅時候都不妨留翻啲時間去睇呢個 show 啊！當日我哋就全日留咗喺 Polynesian Cultural Centre。講真咧就唔係太夠時間去晒所有嘅部落同埋試晒所有嘅嘢。我哋想彈 ukulele， 最後都係冇彈到，因為佢已經閂咗門。大家可以好好利用呢個 package 嘅3日通行證，再翻去體驗晒所有 Polynesian Cultural 嘅活動。今次呢條片內容比較豐富，都多謝你睇到而家呢一度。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請你俾個 like 我。如果有任何問題關於夏威夷嘅，都可以留言問我會盡力回答大家。如果未 subscribe 我嘅，記得 subscribe 我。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